我都好感激自己有選擇文證嘅，咁因為文證令到我由 Level 2升到 Level 4啦，咁我之後嘅學習嘅路途都有更加多嘅選擇嘅。大家好啦，我係 Wendy，咁我係嚟自可道中學嘅，咁我由中六啱啱開學開始補文證啦，補完文證之後咧就由本身 Level 2升到 Level 4嘅，之後足足升咗2個 grade。補文證之前咧係冇補過中文嘅，咁因為我一路都覺得中文科係可以靠自己讀到噶啦，之後去到中六即係知道自己 predict 成績仲係 Level 2咧，咁就有啲心急啦，所以咧就上網揾咗補習，諗完之後都係覺得文證係幾好嘅，最尾結果其實都係幾好啦。咁對於文證嘅課堂，我覺得呢啲深刻嘅地方啦，即係例如佢喺教閱讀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單篇文章咁樣講啦，佢係更加 focus 喺嗰啲技巧方面啦，即係可能我哋學到一啲嘅技巧就運用喺每一篇文章都用到嘅，咁樣就唔會即係話上咗一堂之後就淨係知道嗰篇文章要點樣做咯，即係去到下次我哋見到同樣題型嘅話，都知道應該要點樣應對咯。即係去到寫作都係同樣啦，佢都係教技巧多啲啦，所以咧就比較快速咁樣升分嘅。咁我會將文證推薦俾一啲想補底嘅同學啦，因為文證主要係教技巧方面嘅，咁咧就可以令到同學短時間內就升到 grade 啦。咁本身中文科都係好重要入大學嘅門檻嚟嘅，所以咧同學一齊去補文證就冇問題㗎啦。